Hello，你哋好，今日我哋嚟玩 Skyward。點解我突然間想玩 Skyward 呢？因為我發現原來 Skyward 都幾好玩，好煩。對唔住啊，我好蠢，唔識咁快速睇相，冇其他嘢㗎咋。答波啊！唔好掟雞蛋，唔好射弓，唔好掟雞蛋，唔好射弓，唔好掟雞蛋，唔好射弓，唔好掟雞蛋，射弓，唔好掟雞蛋，唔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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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射弓。Yes！ 條褲，大門2粒箭，呢個金褲好似冇乜好嘢喎。級戰鬥啊！而家，Oh yeah！弓箭，開心開心，願我開心心跟你入廁所。咁傻仔唔搭橋去中間，俾我。你邊位啊？爸爸，我而家要拆橋啊！傻閪閪，嚇死我啦！啲 VIP 射唔到㗎，定係冇箭啊？我有箭㗎噃。即係想點啊？有冇得掟嘢？又睇唔到。而家我係中間嘅霸主，邊個過嚟我殺邊個。先。傻閪閪做咩啊啲？小朋友繼續放啊！話說啲人呢，唔敢挑戰我，係點啊？喂，我而家冇辦法上去，只有搭波，搭波，死咗一個，
嗰度有個傻仔啊！白痴啊！成兜錢，有筆啊！有筆啊！搭巴去滅咗嗰個傻仔先。啲箱剩翻啲廢嘢啊！我成套皮裝齊晒，入唔到㗎。我冇武器㗎，我冇武器㗎，我冇惡意㗎咋，我冇惡意㗎。切石機，切石機點用㗎？別跳啊 ！Hello， 小弟弟。我要衝落去同佢打，定係喺上面走嘅？我打爛個波先。死唔去喎！佢有大蚊鎖，你點拎㗎？開掛！我最強都係大蚊鏟啫喎，黐線嘅呢個擺明開掛。我係乜隊啊？我係綠隊。綠隊得一條友，有冇搞錯？紅隊小弟弟，有個綠隊咯噃。藍隊就係我，紅隊讓佢啦。綠隊咧，狂歡校。綠隊喺嗰度。
要跌落去，我要跌落去。綠隊，我哋綠隊而家有2個隊員。開咗波啦喎！冇諗過咁快開波噶噃，俾晒啲原材料我有屁。好玩冇咁鋪。對，好靚喎，金鞋喎，金鞋好靚啊！嗬。我唔想一開波就香。你走啊，咁我都走喎。嗰條友掛咗。我係綠隊啊 ！What the fuck？ The bitch！ 咁我哋有翼嘅咩？I hate you！ 打你落街！綠隊隊友，有藍隊啊！喂，你唔係玩啊嘛？新手，你咪玩啦！咁靚仔，喂小弟弟，你又喺度做咩？史提芬，我退啊！呀！不鬥神決，喲！我打！添，我係紅隊喎，今鋪。個地圖真係好核突。冇人玩，退啊！拜拜。